朋友，你哋好啊！見到我哋三個就知道發生咩事啦。啊，不過都要介紹下嘅，我係江美儀啊。係，我係 GM 新子望。我係周家樂，各位。哎呀，多謝你哋邀請，同埋我兩位嘅新拍檔係啦。呢個新啲，呢個舊嘅。係我哋拍過。我哋拍過，我做過我仔啊嘛。我做過佢。係啊。怪得知啊。所以好多人話點解我偏心周家樂冇辦法㗎喎。係啦，冇辦法㗎喎。血濃於水。係血濃於水㗎喎，我哋。係就係咁嘅意思。但我記得我哋經過拍完之後，我都話我可以做二仔嘅。有排都未到你啦，二仔。而家唔係其他。係好多。而家就嚟變二仔啦，啲仔即係豬仔嗰啲咧。咁我排一隊，我可以排。唔緊要。係你同拉仔係最新。唔係你同阿坤哥兩個自己爭啦，唉。見識到咯，一定即係真係好少，好似美儀姐咁率直、咁老實。係。佢唔會嗱，佢唔係惡意嘅。我成日覺得美儀姐講嘢，佢係有嗰句就係講嗰句。咁同埋通常咧都係客觀啲，始終。有咁上下經驗，大佬啊，唔通講出嚟嘅嘢係會可以容易質疑嘅咩？咁所以我就會覺得講嘅嘢係唔使咁多顧慮咧，幾自由嘅，我覺得你幾舒服啊，幾舒服喎！即係你，我覺得你做人，其實所以成日見到你好開心咯。所以可能我覺得關事啊，即係佢有係嘛，關唔關事啊？唔知㗎，咁有時俾人咁我哋都會得罪人㗎，得罪人嗰陣時都會唔開心嘅。咁但係你經歷咗咁多年，你都冇話特別。有唔同度啊嘛。咁當然啦，而家學識得有時都會即係直腸直肚得嚟咧，都要圓滑啲嘅，係啦。同埋而家我學識咗要正能量啲嘛。係啦，感恩啊，係啦。咁但係我想講咧，其實佢兩個咧都好真嘅啲反應，尤其是佢啦，佢係我哋成個 team 裏邊最細個一個小朋友嚟㗎嘛。咁咧佢食蟲啊，食嗰啲咩嗰啲蠍子啊嗰啲咧。嗰啲反應咧，全部都係真嘅，係啦，佢係可愛嘅，係啦，佢係好好笑嘅，所以咧，佢係唔係？但係佢 OK， 唔係，但係問題係佢細膽得嚟，佢肯去試啊嘛，即係佢肯去做。但我諗你都會噶嘛，係咪啊？我好 OK 去食蟲嘅。係，因為佢中意蛋白質。係啦，冇錯。係啦，嘅時候就係營養啊、價值啊。係，冇錯嘅。咁又可唔可以轉食蟲咧？你其實如果即係呢個係第二個議題啦，其實唔係唔得。最主要係食蟲嗰個 cost 高。係啊。係啊，貴啊，700幾蚊啊！我哋食嗰個。唔好以為你食蟲咁容易。唔係喎，聽講話如果要解決地球嗰啲饑荒問題啊，係暫時唔使解決字啊！我哋而家食緊呢鵝先。唔知嗰隻一隻桂花鱔要30蚊人。係啊，咁我哋個餐真係食。如果真係要你食30隻都未必飽。我哋都唔會飽喎，我唔會飽喎。同埋咧，原來咧，我琴日咧有個朋友阿炳哥個女咧，阿瑩瑩姐咧，佢琴日 send 個 message 俾我啊。佢話你知唔知啊？我最中意咧就係食嗰個桂花鱔噶啦。你知唔知我點食法㗎？你知唔知有個新嘅食法？我想介紹俾大家。瑩瑩姐教嘅。佢話咧將嗰啲桂花鱔嗰啲汁咧。裏邊嗰啲內臟咧，擠落嗰啲粉啊、啲殼、嗰啲麵度咧，佢成碗嘢都香晒啊！係嗰個係成係咩蘋果？係啊，蘋果嗰個啊，佢話我最中意食㗎啦，咁樣喎。好啊，邊個位俾你？我知。嗱，阿仔，你咧上次咧就冇食到呢個燒鵝髀，咁所以今日咧就要你食翻個燒鵝髀啦。幾照過你冇你二仔拉仔嘅嗰個台。咁我哋呢個醬嘅味啫，我有。呢個唔使點醬㗎，呢個你可以點呢個酸酸地嘅醬，因為咧其實佢點解要點呢個醬咧？因為呢個醋咧，因為比較肥肥地啊嘛。咁如果點啲醋嘅話咧，佢就會解油咯，同埋食落去係兩件事嚟㗎。即係等於個燒鵝髀，你記唔記得？我嗰日咪叫阿坤哥點個醬啊？呢個酸梅醬，咁啊好食好多㗎嘛會係啊！阿仔你試下點呢個醬都好食㗎。係邊個點啊？呢個冇所謂，燒鵝點呢個醬。呢個係嗰啲叫酸梅醬。呢個節目咧，時間其實我對食係好滿意。佢完全冇要求㗎，佢係。咁所以同佢食咧，就我好放心可以食到嗰件事最好嘅。哇，其實好多㗎。嗱，就講我嗰個燒鵝，嗰個燒鵝你知唔知？哇，係好食到不得了。咁嗰啲汁啦，同埋坤哥咧嗰個我哋特別安排佢咁樣扯嘅，因為原本都話斬嘅，我話唔好斬。我話燒鵝髀一定要原隻翅先好食嘅，咁阿坤哥話我要食2隻咁啊，得冇問題，咁啊打啦做。但我想講佢係食晒㗎，佢真係食晒㗎嗰2隻髀，
佢雖然之前食咗好多嘢，但係佢真係食晒嘅。應該都好食㗎。應該好食得。咁仲有咩好食咗個齋啦？因為我琴日 send message 俾我媽嘛。喂，我咁多集，你邊間想去試啊？佢就話想食齋嗰間咯，即係食素珠海嗰間咧。咁我得喎嗰間，我間真係好食，好食。係啊，環境又好咁樣。我都會試嗰間。係啊。overall 最好嘅就係好平啲嘅。overall 啊。係當然咁講啦，即係比起我哋香港咧，啲嘢係平嘅，係好食嘅，係啦，同埋係好多都係我覺得可以翻轉頭再食嘅，係啦。有啲嘢我哋香港完全冇嘅體驗，即係例如嗰個中醫師，係啊，聞開中藥方係啱你個身體嘅，跟住你係藥膳，但係佢係即場幫你把脈喎，根據你當時嘅身體狀況咧，教一個啱你嘅湯。全部即嗰啲中藥唔係啲咩古靈精怪喎，淮山啊，咩參啊，地黃啊嗰啲啫喎。成件事好平啫嘛，88蚊。88蚊。真係喎，打埋麥喎。係呢度8蚊都唔止咯，香港唔得，係啊。真係。其實真係即係見識咗好多喺當地。但係我想講咧，就係一直都冇機會講。係。我想講潮州係一個好好嘅地方。佢兩個冇去啦，因為佢唔食牛啊嘛，咁我就冇叫佢。但係其實咧，原來潮州唔係淨係食牛嘅，我哋真係對你唔住，冇叫到你去。好多好嘢食，有魚啦。咁阿坤哥同埋阿豬仔好中意，仲要即場叫佢寄埋翻香港啦。我哋即刻係啊，打包翻，即係佢唔係嗰日寄啦，佢就係我哋翻到去，佢即刻送到嚟香港，咁我哋即刻食啦！哇，開心到不得了，因為咧阿豬仔而家要控制佢 carbs 啊嘛。咁嗰個魚咧就叫魚飯，我相信好多潮州人咧都知嘅，咁就係當飯咁樣食嘅。啲飯喺入面定？唔係啊，冇飯食嘅以前，因為窮。咁點咧？啲魚平過飯啊嘛。咁犀利？當飯食，好好食啲魚。咁好健康喎。好健康。係咯。所以你見到潮州女仔個皮膚都好靚㗎。係咪先？唔係啊！哎呀，冇啊！我見你皮膚咁靚，我香港人睇一下直覺就以為你潮州嗰啲。得啦，乖啦。我喺未之後學到真實嘅評價，媽咪都係真實嘅評價。我哋要正能量嚇，係啦。咁所以我想講咧，就係除咗嗰個魚好食啦，我哋仲要 call 你嗰啲墨魚丸啦、魚蛋啦、牛丸啦，哇！我真係話俾你聽。坤哥買咗2箱翻去啊嘛。佢買2箱，但係都唔平嘅。雖然唔平，但係真係好好食。跟住最近我朋友咧，佢係真係潮州人嚟噶嘛，佢知我中意食，又買咗啲墨魚丸俾我食啦。可能佢係當地人咧，我哋買嗰啲咁大粒已經好巴閉啦。佢送俾我啲係咁大粒啊！哦，就好似長洲大魚蛋咁樣。係啊，但係佢係墨魚丸入邊真係墨魚肉，哇，好好食啊！真係，好好食。哇！真係要去潮州一轉先。唔係咁樣，唔係我咁樣嗱，即係見你哋咁乖，我諗住咧。我問佢攞個 sauce，我叫佢寄嚟香港，到時我攞俾你哋咪得咯。好啊，係咪啊？咁大粒喎，你俾3粒我都夠玩啦。佢係一包唔知9粒定10粒咁樣，一包一斤裝嚟嘅。牛你食噶嘛？食牛啦，墨魚丸同埋魚蛋咯。你就唔好愛蟲，你都食啊？好貴啊，搞唔掂啊我。唔好搞掂。你會覺得啊，美儀姐好照顧你哋啊？超級照顧。其實佢唔係淨止照顧我哋，佢成 team 人幕後佢都會照顧。佢會，例如有啲咩例子咧？佢會記得我哋每一個人中意食啲咩，特別有啲咩需求，佢特登嗌過。即係例如我哋一日同佢食飯，佢覺得咦我中意食青瓜，咁每次一見到都會嗌過我。跟住記得豬仔嗰時咧。豬仔或者家樂咧，佢長期搶尖啊嘛，長期都要蛋白質，咁就一定會嗌個雞傾啲雞俾雞，咁白，跟住可能有啲話後雞中意啲咩，就咁嗌俾佢。係啊，食係一種溫柔啦，例如話頭先坐位啦，係佢要左邊面嘅，即係佢都知道，即刻又讓個左邊面俾我啊，即係佢呢啲位都係啊。我驚你坐咗我中間位嘛。咁其實我本身諗住嘅。我知道啊，就係所以撳咗你先咯。見你咁乖讓俾。係啊，咁我讓。乖啦，乖啦。好食。你講下你有冇照顧我啊？你姐啊？有嘅。咩啊？不斷嘗試去照顧嘅，因為本身我照顧人唔係特別叻。但係見到美儀姐照顧我哋，我有嗰個心。係啦。可能我好似喎。美儀姐我做唔做得到啊？你有照顧過我咩？我有嘗試有陣時夾下嘢啊，幫你處理下嗰啲，但係係啦，
我個心，但係可能未做得咁好。我相信越做越即係下一集會好啲係嘛？係。好啦，咁啊諗下下一集記唔記你去咧平？時有啲咩你想我照顧下你啊？因為咧，我唔夠。佢淨係佢咧係好大頭蝦嘅呢條友，係啦。咁但係咧，你話佢係咪完全係肥肥溜？佢又未去到肥肥溜，始終仲係細。係啊，佢係細啫，佢細個啫咁樣。我相信佢遲啲大啲又會好啲。Q 喎，我覺得佢。佢好可愛㗎，你見佢食扁咗，佢真係扁嘅，佢真係喊嘅，你知唔知佢真係咩啊？之前咩啊？嗰個食蠍子佢真係喊㗎，佢真係有眼淚㗎。因為吉親嘴定㗎？唔係啊，太恐怖啊！係自己自願食佢哋有一逼你食。啊，你搞清楚，冇人逼過任何人㗎呢度嚇。係啊。我嚟你邊度？你而自己估啊！係啊，我哋冇逼嘅。冇逼㗎。即係我自己都即係咁難得去，咪試下咯。嗯。因為如果我拍節目，我一定會試。人生係講體驗㗎嘛，我哋。唔係，雖然個樣好簡單，即係我都會諗起，嘅。咁但係試落其實唔係咁差。蠍子應該好香口喎，係嘛？佢炸就係。係咯。佢有啲但係煲湯咧，嗰煲湯啊？煲湯佢新鮮咧，入邊嗰啲個內嗰入邊嗰啲嘢咧，質嗰啲嘢仲苦嘅嗰個，你記唔記得啊？我記得綠色嗰啲嘛，係嘛？唔係食蟲嗰間，飲蠍子湯嗰間。哦，我覺得金金地係似蟹膏咯。係，其實咧點解我咁樣做咧？我成日同佢講，因為佢好細個，你食先，我慢慢傾下偈先。我成日同佢講，我話咧，你而家咁後生咧，你咩都要試。你試咗唔中意，你起碼知道自己唔中意乜嘢。然後有一日人哋問你嘅時候，你使點同人講？喂，你有冇食過蟲啊？有啊，食過乜？不過我唔中意。起碼你裏邊有內涵啊，我覺得。我就爭呢啲教啊。佢哋做人咁咯。係啊，我真係咁同你講㗎。真係啊！我真係咁同佢講㗎。呢個擺翻落去場嗰度咧。係啊。係啊，你試嗰次啊嘛。清楚自己中意啲咩同唔中意咩，幾吸引。我知你中意咩㗎？係咩？你真係，你真係知我中意咩喎？真係啊！你講緊食嗰方面啊嘛？唔知㗎，唔知啊。依家我知唔知啊？你應該知啲我自己都唔知嘅嘢。佢觀察力咁強。唔係，我想講佢好中意瞓覺啫。好緊張係咪？我好驚啊！你我瞓咗覺，我驚啊！唔知你知我中意瞓覺。你好驚啊！你好驚我爆嘢啊嚇！冇嘢啊，冇嘢驚啊！唔係，我好中意瞓覺。佢一上車就瞓，我哋成日影佢瞓覺相嘅。嚼聲嘅。唔係佢都係。證明我哋真係好用心做呢樣嘢。係，好乖嘅佢哋個都。我真係有喎。我諗我去完之後係肥咗。你係越嚟越肥定係點㗎？嗰次啊？去之前其實都肥肥哋嘅，去到咁上下，因為一日食好幾餐。係。咁有陣時有啲嘢真係太好食啦。係啊。咁啊忍唔住，跟住食完之後咧又放飯又食。咁我諗我最尾好似都肥咗5-6磅。其實有。你就有冇肥到啊？冇啊。因為你冇食嗰啲咩蛋啊嗰啲嘢，係。我少食澱粉嘅，我自己係食得乾啲咯，因為即係我貪靚啊嘛。咁我上鏡一肥咧，因為我試過肥嗰個狀態，我都幾唔討好嘅。係嘅，咁我為咗用最好嘅一面同你開工咧。即係你瘦就受歡迎啲係嘛？即係個人冇乜人憎咯。你真係覺得係咁？我唔知啦。所以話你而姐都唔係真係口直心快，佢都會諗我感受，佢都會同我講我黑人憎你。唔係，即係咁我就 keep 住都係好啲嘅狀態。係。咁所以試食嗰啲咧，其實好多澱粉嗰啲嚟咧，都係交俾豬仔啊、坤哥。我哋啊咁食咯，係。我知道阿坤哥肯定有肥到，係啦，因為佢開演唱會俾人鬧，眼可見嘅。話佢哋做咩肥咗咁多翻嚟咁樣。坤哥又係好得意，坤哥。係啊，每一餐都係用盡全力去食。係，哇！揼行睇寶啊！係啊，好似冇聽日咁樣食到，佢真係冇下餐咁啊食到。啲係咁食，即係好中意食嘢嘅人。你記唔記得個豬扒飯啊？係咯。哇！佢真係一路唔講嘢都食。佢就咁自己食。我喺度講緊佢，係咁食，係咁。然之後就循例俾啲反應。係循例㗎，你知啊？咁我就流。係啊，同埋我今次因為第一次同阿豬仔合作啦。其實我唔好熟佢㗎嘛。但我今次我覺得咧，佢係一個好乖嘅一個男仔。好乖。其實佢唔靜㗎，我想講係咪啊？其實佢唔靜㗎，佢有嘈嘅一面㗎。當佢知道食啲古靈精怪嘢，佢就拎飯喺度鬼殺咁嘈㗎。但係咧，我覺得佢係一個好盡責嘅一個人。係啦，佢好有責任心嘅。J 人嚟嘅。哦，佢 J 人啊。J 人嚟。哦，
即係啲 MBTI 咧入面咧規劃啲同埋啲即興啲嘅呢兩個，咁我就係即興，你係即興人佢就係嘅，規劃類。佢係規劃，佢諗好晒嘅。譬如去到埋咧，就話未姐呢個我知道你唔咩㗎啦，你呢度等我嚟啊咁，即係佢會話晒俾你聽咁樣。你有冇覺得係話咁啊？係啦，嗱你唔食啊嘛，咁就等我嚟啦。係咯，係就咁樣咯。專問我，我之前食素咁，但係咧係唔係？其實我唔想嘅，不過咧因為你夾不你夾，我講埋先。美國好啊嘛。因為咧，我咧嗰個 starting 嗰個時間唔係幾好啊，因為我開始食素嘅時候咧，係我啱啱踏更年期，咁更年期咧就最流失得快就係蛋白質同肌肉。我聽你講過。係啦，咁我因為一食素咧，咁就冇咗蛋白質啊嘛，即係可能我又唔識食，或者我未攝取夠，或者我點樣啦，我就睇住自己縮啊個人，同埋好憔悴啊。我都話我有一次，我嗰啲舊同學咧，成班位約我出去食飯，去我朋友屋企。跟住咧，我個同學咧，特登斟完碗湯咧，飲湯啊，跟住行埋同我講，其實你有咩啲咩唔舒服啫？不如咁啦，你有咩話俾我哋聽喎？咁多年同學咁，我話黐線㗎啦，係啊，即係因為我個樣係幾咁憔悴，幾咁令人哋擔心。咁後尾佢咁，我覺得咦唔對路喎，咁不如食翻少少。咁啊，好多人都話食翻就個狀態翻嚟。咁我就諗住等我過咗呢段期間啦。如果可以適合嘅時候，我都會食翻素嘅。其實，即係都為健康都睇唔同嘅狀態。係等我階段咯。有啲人話點解冇事啊？原來佢好細個已經開始食素，或者佢一出世3歲開始食素，咁對佢嚟講肉係反而係唔接受噶嘛。佢哋會識食啲嘅可能。係啦，可能我真係未必好識食，或者我唔夠或者點樣咯。係啊。最初嗰陣時有㗎，即係會好似成日胃頂咁樣咯。係啊，同埋我係唔係幾食到內臟嘅其實。係啊。咁但係今次就冇辦法啦，為大家試咗好多內臟啦。咁但係都其實係好食嘅。係啦，難忘嘅嗱，譬如我哋食豬嗰餐咧，其實好難忘嘅。係。即係你香港冇一間鋪頭可以食到咁豬根本全身嘅部位都食埋。冇錯。我哋食嗰個咩豬嘅面豬燈，你記唔記得？係豬面豬燈，咪豬嘅三叉神經片。係。都俾你食埋。三叉神經都食埋。係啊，跟住佢哋好講究到講出嚟。係咪真係個真係捉個三叉光纖網頁？唔係真係啊！佢一條衝嘅，跟住三叉咯，咪三個叉咯。三叉神經。係啊。軟身嘅。硬嘅。牛柏葉咁樣啊。牛筋我覺得似，我覺得牛筋似牛筋係啊。哇，好得意喎！係啊，得意㗎。其實係㗎。同埋係開晒眼界嘅。因為呢樣嘢你本身你冇諗過食，同埋你都唔知有邊個地方俾你食啊。係啊。三叉神經佢一隻豬先得2條啊。一條啫嘛。一條係喎。哇！唔知嗰條神經線有幾長。好值錢喎，其實。係㗎。佢仲要可能唔知佢點樣攞出嚟，諗下。幾難攞啊！呢啲都係湯嘅啫。個工藝費都喺度啦，應該。唔係，喂，呢個都唔刁轉啊！我哋食一個叫第一刀啊。我第一刀。第一刀我已經知㗎啦。第一刀係正嘅，第一刀。佢仲要分左右，你記唔記得啊？咩嚟嘅麵嚟㗎？咩？係啊。即係第一刀劏落去隻豬嗰度，然後把刀嘅左定右食到咁啊！你食翻年紀咧，有冇話2年到啦，我食翻啦。你呢兩行。我又唔覺得係算多嚿啊！真係精神。係。有冇話肥咗啊？你識我咁多年，你識我咁多年，我有冇肥過啊？你反而而家咧係瘦咗少少。好似真冇肥過啊！我係最肥係殺手嗰陣時啦，我已經係嗰陣時120零磅咯。咁咪就係你話你而家唔係食素啊嘛？係。仲係 keep 到嘅話。我其實一直都冇 keep，我真係好乞人憎嘅，對唔住，但我真係一直冇 keep。你問佢哋，我真係冇 keep，我冇㗎。我係咁就係咁，我有做運動，係我做運動嘅，係啊。我冇心。佢全世同啲雞蛋有仇啊！咁神食晒佢。係啊。哦，雞蛋佢，不過最近食雞蛋，我以為之前食8隻嘅。而家咧？食唔到，我先食5隻都覺得好。其實唔係啊，滯啊。你嚼咧？同埋又好乾，係啊。短期內冇。佢邊有時間啊你？即係日諗住咯，long term 咪諗住。如果係配合我而家嘅工作呢個情況嘅話咧，我嘅目標就係希望可以健康。真係。我希望我可以活得健康，有個狀態 keep 住。啱嘅，即係如果你呢種咁樣講，即
即係呢種咁嘅飲食方法，嗯同你工作，作嘅佢成日都會 keep 住嗰個好高嘅。起碼個人唔會咁容易缺氧啊。係啊，我哋其實最用點解會成日瞌眼瞓？點解會成日覺得攰？就係缺氧。點解會缺氧咧？你食得太飽，食得太多 fat，又唔運動，係啦。咁所以如果我哋可以改變我哋，即係學你話齋，你個人係點樣，就因為你食乜嘢。係冇錯，一個因果嚟，我覺得係。係啊。完全喺你嘅身體狀態度睇到你食咗啲咩。係啊，真係係。你應該食得幾健康。佢就比較最細粒佢㗎啦。係啊，咁多男仔。但其實我都食幾多嘢。你係食好多嘢㗎，佢中意食嗰啲嘢就好食好多。我都一路冇停過。其實我都有陣時要忍得好辛苦，所以咪經過今次之後，我就發覺真係要做下 gym。睇佢哋咁癲啊嘛，咁就可以做下 gym 就可以路食。係啊，就可以食好多。豬仔其實就係咁㗎嘛，我哋都係咁樣。食嘢啊嘛。係啊。我哋都係咁㗎咋，點解放肆啊？因為我之前跑咗咯。我覺得好多女仔未必得。你諗下，佢男仔都未必得。呢個啱，何況女仔？即係你知可能試食好多好。因為我哋唔係，因為咁樣講，因為我哋食即係好實講，我哋食嘢都有好有壞㗎嘛，係咪？咁唔係個個可以接受到，即係譬如有啲人佢真係。喂，我真係唔得喎，咁樣，咁佢真係坐到唔食，咁點咧？係咪先？其實有冇錯？嗱，譬如好似佢咁唔食榴蓮，但係佢點都試一口。但係女仔我哋就冇咁 push 噶啦嘛。係啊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啊，又顧溫柔啲啊嘛，係咁樣，係啊。咁當然啦，如果真係可以開第二輯嘅，我梗係想原班人馬啦。係啊。仲加唔好啦，我哋5個夠啦。係，我覺得個平衡都幾好。唔係因為我已經熟晒佢哋啦嘛，再一批嚟我又要做社工噶啦，我又要溝，我又要溝噶啦，就我溝掂咗佢哋啦嘛。如果係咁嘅話，下一輯就想，如果係睇下有冇機會5個一齊拍都幾開心。哦，我就係想講呢樣嘢，其實我哋而家咁樣三個嘅組合，即係去係啦。咁有美儀姐做主力。去用佢嘅標準，用佢嘅見識，然之後去帶嗰件事嘅好壞咁啊，或者係佢自己嘅感受咁就好啦。3個人呢個平衡好似幾好，因為如果多啲人嘅話咧，我哋可以玩1、2場係咁，但係如果成個節目係咁咧，我都驚嘈。嘈啊！呢個係我個人嘅感受。我都覺得嘈嘅，係啊。同埋你啲期咁難度，都唔係咁嘅，反而我都係聽公司嘅安排。係咯，咁就係話咯，你成日都要翻屋企，又黐花你。我呢個真嘢，我都好屋企嘅。係啊。咁但係出嚟嘅見識我都好中意。係咪啊？係啊。係咯，咁就希望你可以即係如果再開嘅時候，你可以加入我哋啦，繼續。我諗住離開喎，等陣先點解要加入啊？我冇走過㗎啦。幾好食喎啲燒鵝。去好多唔同地方啦。係。好多人都問我哋香港食唔食㗎嘛？但我而家食呢餐都好正啊！喺香港食下打冷，食下咖喱咁樣。好正啊！係咯。係。我中意㗎。總之就係有得食就食啦。係啊。無論好唔好食，你哋都要食㗎啦。係啊。因為我有醫術嘅人。係啊。我唔係咩？咁嗰啲蟲你唔食埋佢？我有盡力食。衣食還衣食啊！係衣食還衣食，有啲嘢真係搞唔掂嘅。啱唔啱食一回事。我以後會嗌啲啱食嘅。同埋細個媽咪話咧，如果食飯食唔晒會取個豆皮。我哋而家個好靚喎。係，所以就為咗呢樣嘢，我會乜都清。淨係你想轉個彎嚟讚下 Sophie 啊嘛。我轉彎我都幾直接讚嘅。係。咁鬼浪漫嘅。好煩啊！真係冇諗你試。你講完之後，我諗，咦，都好喎。好煩，好煩嘅真係。中唔中意呢條訪問啊？如果中意嘅話咧，就記住要 comment、like and share。Thank you。Sorry。